喂，呢個啫。2年後，他成功儲到32萬積蓄，再以男朋友給予嘅300萬買下一個332萬嘅單位。好勵志。好滾！嗱，最後一句正啊！在香港買樓好易，買唔起樓只係男人冇能力。咁講，成功需被幹。啊！屌正啊！人呢？喂，如果佢 reboot 佢 WhatsApp 都會講句啩？哦，我諗佢應該係我。我哋聽嗰句咧，可能話：唉，有啲眼瞓，我唔玩啦，拜拜。啊！等到踏半啦，等到踏半。係啊，我覺得係喎，你點睇？會唔會識得咁快啊？但係又真係幾快嘅。唔到佢一路講我唔玩啦，拜拜，一路咁我吞啲 F4。喂，有精華喎，睇下我講嗰啲咩？你喺電腦睇啦，不如我俾條 link 你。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咪得咯，一樣嘅啫。哇，6分幾鐘喎！哇！剪咗呢6分幾鐘，剪咗我好耐。哇，叻仔啊你真係！喂，啲街字幕咪幾好。我估唔到，原來我同大師講嘢嘅數量係差唔多。唔講嘢邊好玩啊！你試下，如果我唔講嘢啊，同冇玩冇分別啊！話你聽真係，靠我帶啲歡樂俾大家，係咪先？但係你條片咧應該有1/3，唔係2/3都係我講嘅嘢嚟嘅。好，已經再1分鐘，我哋屌你！我聽日仲打唔打 rank 啫？我睇下你先。真係，真係，即係我本身自己表現已經冇突出㗎啦，啲隊友已經仲要咁嘅樣，我真係，即係已經去唔到以前嗰啲 hard carry 嘅狀況，你去唔到啲殺10幾 carry 一場，好難而家。你唔喺 normal game 度攞下啲嘅 feel 先。雖然話係差啲，即係雖然話係 rank 同唔同 normal game，但係你起碼攞翻個 feel 先啦。喂，需要啊屌，都係咁玩。講真，未差到要去揾 feel 嘅感覺咯，係。我唔知點形容，係真係偶有佳作咯，但係啲隊友，即係我心諗，佢最恐怖係隻 Jax 真係滾到喊，人哋巴德放隧道，人哋走緊，人哋4條友嘅走緊，都仲有半血嘅，我哋已經唔追，佢好似戰神上身咁樣上隧道咯，跟住俾一 stun 0.5秒死咗，其實佢係幾肥，佢都唔算肥，即係4141咁樣，不過你啲 Jax 4141都已經好戇鳩。即係如果跟住 stop 咗人哋 Baron， 仲要打到人哋隻 ADC 嚟，人哋隻 ADC 殺20幾，咁咪算咯，走啦好嘛？屌真係好戇鳩，即係銅牌意識嚟嘅，有時真係，但係冇用，佢係你嘅隊友，冇計，唉。好啦，講下已經夠咗時間，我哋好啦，off 啦，好啦，收皮啦，睇下條精華先，係咁。係咁。